年第18條。咁啊，而家問你喎，呢啲 set up 咧邊個可以收集 H2O 啦？H2 咁H2 係非常之輕嘅氣體啦。咁啊，所以咧我哋要用嘅方法咧就一定唔係1㗎啦。如果咧你咁樣泵啲 H2 咧，啲 H2 咁樣飄上去㗎啦，你收集唔到嘅。咁跟住咧，第2就得啦，因為 H2 唔會溶落水嘅，所以啲 H2 咧就會向上咁樣飄啦，而且唔溶落水度。第3都得啦，呢支係針筒嚟啫嘛 ，graduated gas range。咁你泵啲 H2 咁咪 H2 咪儲咗喺入邊咯。2、3啦，咁最簡單就係咁啦。咁但係你都要知每一個 set up 係有咩用嘅。呢個啦，呢一個首先我哋呢個會叫做 downward delivery。望住呢一支 delivery tube 嘅擺位啦，delivery tube 向下嘅，所以叫 downward delivery。幾時會用咧？就係運送一啲好重嘅氣體 heavy gas。heavy 有啲咩比空氣更加重啊？咁你需要知道啦，空氣嘅重量咧就大概係28左右啦。咁如果你嘅氣體啦重過28，譬如話 SO2 嘅重量就係32.1再加16×2啊嘛，咁一定係重過28㗎啦。咁仲有冇例子咧？仲有，等我諗下先，有咩重 argon 都重係啦 ，argon 都係39.8。仲有咩氣體 NO2 啊？其實好多氣體都重過28。係啦 ，O2 咁樣啦 ，O2 都已經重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如果比較重嘅氣體咧，就要用 downward delivery 啦。咁相反啊，比輕嘅氣體啦，輕嘅氣體 H2 啊 ，H2 有2咁重啦 ，helium 啦4咁重啦。咁就呢啲咧輕嘅氣體咧，比起空氣輕嘅話咧，我哋就要用 upward delivery 啦。換言之咧，嗰支針筒咧，嗰啲管啊，指向上嘅，咁你先收集到啲氣體嘅。好，跟住啦，呢個啦，呢個叫 displacement of water 啦，即係咧，你泵一啲氣體入去，跟住呢啲氣體就會佔據咗啲水嘅空間，咁就會收集到啲氣體啦。咁但係呢一個收集氣體嘅方法咧，有一個必須要嘅條件嘅，就係唔能夠溶喺水嘅。Not soluble in water， 係啦。咁hydrogen 就梗係得啦，因為佢就唔溶喺水嘅。但係有啲氣體咧會溶喺水嘅喎，譬如話 NH3、ammonia gas highly soluble in water 嘅。又例如SO2 啊、NO2 呢啲 acidic gas， 佢哋都會溶落水嘅，所以就唔能夠用 displacement of water 啦。咁我相信你都有學過啦 ，acid rain 啊嘛，記唔記得 fossil fuel 嗰課？跟住呢個啦，呢個溶落水會 form carbonic acid 啦，呢個溶落水會 form ammonium ion 啦。好，跟住第3個啦，呢個就叫 graduated 即係有刻度，你見呢啲咧刻度咯 ，gas range。咁呢個其實收集任何氣體都得㗎啦 ，syringe。任何氣體都可以用呢個方法收集嘅。咁啲氣體咧就咁樣泵入去啦，咁就會推喐支針管啦。最尾就會變咗做咁樣咯，即係推喐咗呢一個位。咁啲氣體就收集咗㗎啦。咁 total 4個方法啦，do re mi fa 係啦，do re mi fa。咁自己記一記咯，唔太難嘅，我覺得就呢個好似 past paper 你 search 翻 CE 好似都有咁樣考過。